今日同大家介紹四寶雞扎，多數人你飲茶店都食過㗎啦。今日呢個好簡單嘅四寶雞扎都比較好賣㗎，即係多數人都食嘅。四寶係邊四寶啊？四寶咧就雞肉、冬菇同埋魚肚呢三樣就一定要嘅，即係主力嘅。咁剩落一樣咧，你要隨意㗎，你中意食咩就加咩得㗎。有啲人用芋頭我而家咧就用蟹腦就得㗎，即係呢個隨意嘅。最難整嘅技巧係喺邊度啊？呢個冇咩難整嘅，家庭主婦都做到嘅。就喺魚肚買翻嚟浸開，咁飛下水，即係辟下腥就得㗎啦。雞肉係生嘅，雞肉買雞髀肉就得㗎啦，切開嘅得㗎啦。包方面有冇啲難度嘅？包冇難度嘅，都就咁捲埋嘅啫。咁好係人都識啦，睇一睇就識㗎啦。即係試用嘢將佢包埋嘅，咁上碟，但係蒸10零分鐘就得㗎啦。首先四寶咧，梗係4樣嘢啦。雞肉咧就係主要嘅，你買雞髀肉就得㗎啦。咁仲有冬菇，冬菇咧就浸開煲腍嘅就得㗎啦。乾嘅冬菇，咁你浸開嘅就煲腍嘅就加啲味落去得㗎。仲有一個魚肚，你中意食靚嘅咧就買靚啲，有平有貴嘅市面，又係浸開佢，用落飛水，落啲薑同埋一啲葱之類咧就用嚟辟下腥就得㗎啦，因為啲魚肚始終有少少腥味㗎嘛。咁所有材料整好晒咧，就加啲鹽味糖撈埋佢，咁就捲埋佢蒸熟嘅就食得㗎啦。你可以加啲少少蠔油或者海鮮醬，乜都可以自加，即係隨意自己口味嘅啫。即係每整一兩料嘅時候就再加一啲調味料落去。每樣嘢都要撈過晒㗎，即係你唔撈你就本身冇味㗎嘛。即係佢互相夾埋之後咧，就互相變咗全係等一盤菜一樣啫嘛。咁夾埋就好食㗎啦。咁喺酒樓係點嘅？酒樓都係咁㗎啦，都係即係酒樓所有嘅材料咧，就自己有咩就加咩落去，咁整得好食就得㗎啦。酒樓有葱啊嘛，個炸嘢啲葱蒜嗰啲要加落去，同埋橙嗰隻叫叉包芡啊嘛，可以撈落去㗎嘛。咁加蠔油咁各有各方法啦，總之搞到好食就得㗎啦。咁跟住到個腐皮係咪？個腐皮咧就買翻嚟炸下嘅得㗎啦，炸嘢浸開就得㗎啦。咁我即係切開一塊一塊。咁個份量又要點樣預備？個 size 有幾大咁樣 ？size 就冇㗎，就切到啱包好一塊雞扎就得㗎，咁上下啫。個腐皮咧喺市面都有賣㗎啦，買翻嚟自己咁炸開佢，炸咗之後就浸水，咁撈出嚟晾乾嘅就可以㗎啦。即係本身好索水嘅，一陣間嘅就淋晒㗎啦。咁首先就一塊雞肉，跟住一塊魚肚，跟住一個冬菇，酒樓都係咁。一個蟹柳，捲埋佢，包到好睇睇，一嚿已經搞掂啦。咁擺雪櫃度咧，雪硬咗咧就可以用嚟蒸㗎啦。即係要擺落雪櫃嗰度嘅。係啦，擺落雪櫃雪硬咗就蒸啦。咁你雪幾耐啊？唔使雪件啦，雪硬得。而家蒸都可以㗎。咁唔會散開嘅咩？佢切硬就比較好啲咯。而家唔會散開嘅，佢包捲起咗唔散開。一塊雞肉，跟住就一嚿冬菇，跟住一嚿魚肚，嗰啲全部自己改好，即係啱自己包就得㗎啦。咁大家都飲茶先都食過啲四寶雞扎啦，咁捲埋就得㗎啦。雞扎係咪都係屬於中價嘅點心嚟㗎？屬於中價㗎，都即係中上價㗎啦，即係比較貴啲，因為佢多材料啊嘛。貴喺邊一樣咧？貴都冇咩貴啊，都係呢個魚肚啫，因為魚肚同個雞都係一啲平價嘢嚟嘅。不過佢就多幾樣加埋一齊就貴啲啦。係啦，即係啲功夫比較多啲啦。嗰啲嘢咧，所有都係容易熟嘅，但係如果唔入雪櫃咧，就10分鐘都得㗎啦。如果入雪櫃咧，就要蒸15分鐘咯，即係拎出嚟就比較硬。嗰啲所有材料咧，你先做好晒，因為時間比較嘥時間，所以唔介紹咁多啦。咁個雞肉有冇啲要點樣特別處理啊？雞肉冇㗎啦，都係咁翻嚟解凍，切開一嚿嚿。雞係邊度肉啊？雞髀肉啊？你可以買雞髀肉成隻雞都得㗎，成隻雞開鮮雞都得㗎。咁你即係隨你自己口味嘅啫嘛。即係就翻個大細啦。係啊。咁包起擺雪櫃咯，就食幾多就蒸幾多咯。咁朝早就用嚟當即係當喺酒樓點心一樣咁
咁拉出嚟蒸好就食得㗎啦。而家酒樓嗰啲通常一籠有幾多隻㗎？一碟就2嚿咯，兩嚿雞雜全部都係咁個 size 㗎啦。一酒樓嘅材料咧，都可能係冇屋企自己預備得咁靚㗎。咁啊，捲埋最緊要包喺雪櫃雪硬嘅就可以㗎啦。因為你而家就咁包咧就拎唔起㗎嘛，就咁都可以，不過雪硬嘅就好啲啦。即係雪硬咗容易擺落去蒸啫。係啦，容易執喺個碟嗰度咯。酒樓都一般都係隔夜整好晒嘅，因為佢數量大啊嘛，一定要佢整好晒，咁慢慢第一再有一個啲人拎出嚟即落碟嚟蒸㗎嘛。呢個好簡單㗎，屋企家庭主婦嘅個個都做到㗎，但係蒸起出嚟都係好好食㗎，因為個腐皮夾埋嗰啲雞肉嗰啲香味。裏邊最貴其實都係魚肚啦。魚肚咯，魚肚有平有貴㗎嘛，有啲係好平都可以㗎嘛。你中意買貴嘅都可以，貴嘅有啲係電兩計嘅，咁啊擺有雪櫃就抵食幾多蒸幾多得㗎啦。唔得㗎，豬油唔能夠代替㗎，即係食油係硬身嘅，豬油係鬆身㗎，即係一定要。而有啲係用豬油咧，就一定要用豬油嘅。豬油同食油嘅功效係唔同㗎。食油炸到嘅嘢咧就係脆嘅同埋硬身嘅，豬油係鬆身嘅。馬拉糕咧就做法好多種嘅，我而家講呢種咧就係即係最基本啫。有人用麵種嚟發酵。有人咧就做叫做打化學成分，就咁加麵粉泡打嗰啲落嘢啫。即係方法好多種嘅，即係我講呢種咧就係主要都係酒樓嘅即係基本嘅做法。有打柳種嗰隻係另外一種做法嚟嘅，咁蒸出嚟唔發嘅，咁但係就好鬆嘅裏邊嘅。咁呢隻就用麵種嚟打㗎啦。今日食咧就比較好食，但係就唔係好發嘅，就好似蛋糕咁個款咯，同蛋糕差唔多，但係佢就好食。佢就係用麵種嘅，用發酵嘅麵種，即係做叉燒包嘅麵種嚟做嘅。咁我哋呢隻就係冇㗎啦。呢隻咧我哋冇做，唔能夠開蓋㗎，一定要一直蒸㗎。你開咗蓋咧，佢就鬆翻落嚟咧，就再蒸咧就蒸唔嚟㗎啦。因為你要想一種叫做古法咧，就落少少鹼水落去，咁就黑身嘅就叫古法㗎啦。因為我哋而家呢種冇落咧就唔黑嘅，就係黃色嘅，即係雞蛋咁色咯。減少少分量咯，泡打冇落小蘇打咯，仲用泡打都可以㗎啦。即係你發酵時間耐啲咯，即係夜晚發酵時間耐啲可以㗎啦。因為雞蛋本身咁打氣咧，就已經係有發酵作用㗎啦。如果你想即時打化學咧，就即時種都得，就方法就唔同啦。咁分量重啲，泡打嘅分量重啲咯。佢即時打氣，即時都蒸得。唔使馬拉糕係唔需要落酵母嘅，酵母另一種做法，酵母咧就係烘焙用嘅，馬拉糕係蒸㗎嘛。